故事：小羊救老虎。有一日，小羊喺草地裏面食緊草嘅時候，佢見到沙坑裏邊有一隻老虎跌咗落去，佢好想即刻去救老虎，但係又驚救咗老虎，老虎會咬佢食佢。因為佢唔知點樣去做，所以佢決定返屋企同媽媽商量一下先。返到屋企，爸爸媽媽見到小羊咁慌張，就問小羊：小羊，發生咩事啊？於是小羊就同爸爸媽媽講：因為我驚老虎會食我，所以我冇救佢。爸爸媽媽聽完之後就話啦：沙坑裏邊冇嘢食，唔救老虎，佢會餓死嘅。不如我哋一齊去救佢啦！去到沙坑裏邊，佢哋揾到一條繩，跟住將條繩拋落去沙坑度，然後合力將老虎拉上嚟。最後，老虎唔單止冇食小羊，佢仲同小羊成為好朋友。